又係我 Agnes 蔡姑娘親子互動治療培訓師。咁咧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咧，培養咧小朋友一個責任感喎。咁我哋成日都話啦，而家嘅小朋友咧，好似責任感咧爭咗啲喎。咁我哋點樣培養佢責任感咧？有時候我哋可以喺屋企附近嘅一啲嘅商場啦，或者係好似呢啲雜貨店咁樣咧，我哋可以咧俾小朋友有啲嘅小任務。無論係你俾佢喺屋企行落街幫手買嘢，或者你係行下街，你覺得咦都想小朋友入去幫手喎，咁你就話俾佢聽，今日咧爸爸媽媽咧有一啲嘅任務要俾佢，咁就俾住啲錢佢啦，等佢可以喺呢一啲嘅小型嘅商店入邊咧去幫手買嘢。咁咧佢哋又學識咧要第一幫手買屋企嘅嘢啦，第二咧佢哋又學識下咧點樣去運用一啲嘅金錢喎。咁咧呢個咧都係一個好讓小朋友開心，同埋咧可以慢慢咧建立佢一個生活習慣、一個責任感嘅一個好好嘅方法嘅。係啦，咁咧今日咧又同大家分享呢個管教小貼士到呢度啦，拜拜。